咁我而家咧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我就係會帶呢一部 Insta360嘅 X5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Nico。喺以前我去旅行嘅話咧，想影晒所有嘢咧，就會又帶呢個 Action Cam 啊，好多部 Action Cam 啊，手機啊，同埋相機啊，咁多嘢咧，其實咧真係好論盡，同埋咧好辛苦嘅。咁我就入手咗最新嘅呢一部 Insta 嘅360 X5 啦。咁我之前咧就已經有呢一部 Insta360 嘅 X3 啦。咁其實咧佢朝頭早嘅360嘅效果咧，真係非常之好玩嘅。但係呢一部 X3 咧，喺啲夜晚或者室內嘅效果咧，就係真係麻麻地。咁呢一部 X5 咧，竟然有咧呢個 PL Video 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就將呢一部機咧買咗翻嚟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X3 嘅 size， 呢一個咧就係 X5 嘅 size。喺呢一個 X5 咧嘅熒幕同埋 X3 咧嘅熒幕對比咧就係咁啦。1.28分之一寸嘅呢一個大感光嘅元件啊，咁所以咧去到呢一個 Pure Video 嘅模式咧，就佢嘅吸光能力咧就已經強咗好多。咁有3粒晶片嘅合作咧去處理呢個 AI 同埋影像，咁呢一度咧就係啲升級咗嘅數字啦。喺呢個 X3 上面咧就拍呢個 5.7K 嘅影片咧，而呢個 X5 咧已經可以拍到呢個 8K 嘅影片。11K 嘅採樣技術咧就呢個 8K 嘅360影片。咁咧喺呢個 X Pro 2咧，我用呢個 Pure Video 咧，我都覺得勁滿意啊，所以咧我就由呢一個 X3 咧就升級咗呢一個 X5 啦。咁我喺 X3 嘅時候咧，呢個鏡頭咧我都好小心咧咁樣保護嘅。呢個 X5 咧呢個鏡頭咧而家咧就已經終於有得換啦。咁因為我買呢一部機咧就冇買過呢一個替換嘅鏡片啊，咁所以咧就唔會攞嚟坑佢啊。買呢一部機嘅時候咧，其實 DJI 咧都出咗一部嘅呢個360嘅相機啦。咁點解我冇買 DJI 嗰部咧？因為咧 DJI 嗰部咧就係一個方形噶啦，咁呢一部嘅 X5 咧都仲係呢一個長條形，保持到呢一個咁嘅尺寸啊。咁比起呢一個舊機咧，其實佢就唔係大步咗好多嘅啫。呢一個尺寸咧拎起上嚟咧，其實咧都係幾就手嘅。就算係加咗啲自拍棍咧，佢嘅尺寸嚟講咧，我都係覺得冇咁一個顯眼啊。就咁拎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唔會有好大嚿嘢喺度咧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係比較中意 Insta360嘅呢一個設計。咁 X5 下邊咧呢一度咧就有個1/4嘅螺絲位啦，同埋咧佢加咗呢一個快拆嘅裝置。呢一個快拆咧喺呢一個 Ace Pro 2裏邊咧就已經沿用咗噶啦。呢一個快拆嘅裝置咧都係非常之中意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快拆嘅頭咧都可以安裝喺呢一個 X5 上面啦。暫時使用落嚟咧，呢一個快拆咧都係尚算幾堅固嘅。咁如果咧你擔心嘅話咧，就用翻佢嘅螺絲位咧。X5 防水咧就去到呢一個 IP 嘅68，咁約呢一個15米嘅呢一個防水嘅效果。8K 咧可以去到呢一個30嘅 frame。咁通常咧我都會拍一個 8K 25格左右啦。而家佢嘅軟件咧就增加咗呢一個影像增強嘅功能嘅。影像增強功能咧 5.7K 咧同埋呢個 8K 咧都可以用到。睇到嘅畫面就係未開啟呢個增強。咁開啟咗增強功能之後咧，睇到嘅顏色咧就係咁樣噶啦。軟件方面咧，我都覺得幾好用嘅，因為咧佢個 Apps 咧就喺呢個手機啦，同埋呢一個電腦咧都可以用到啦。喺手機度咧開啟藍牙連接完呢部 X5 之後咧，有12個月咧1TB 嘅呢個雲端嘅免費，可以唔使儲存喺手機裏邊。如果未接觸過360影片嘅人嚟講咧，呢一個 Apps 咧真係非常之容易去上手嘅。你就可以用呢一個手機咧去控制咧佢嘅角度。手機設定好角度之後咧，就可以輸出啦。咁呢一條咧就係呢個直導嘅影片嚟嘅。其實咧好快咧就可以做到一段影片咧擺喺呢個 IG 啊或者係 YouTube 噶啦，仲可以咧即刻 send 俾你嘅 friend 睇。呢一個打直嘅屏幕咧，其實都可以望到好多嘅呢一個 preview 嘅效果。我就買咗一個防水殼嘅，咁因為咧，如果就咁攞機呢部 X5 落鹹水嘅話咧，你拎翻上嚟咧，你起碼都要浸翻佢10零分鐘咧，等佢入邊啲鹹水咧淡化。帶潛水殼咧就記得開潛水嘅模式啦。仲有呢一個扭一扭嘅功能啊，呢個我係非常之中意用嘅。只要咧扭兩下咧，你喺咁遠嘅距離咧都可以控制佢開同埋呢一個閂嘅。
開啟咗潛水殼模式咧，咁佢個版面就有少少唔同咗噶啦。向上滑動咧就會退出呢個潛水殼嘅模式。打咗潛水殼之後咧，扭一扭咧真係非常之方便。有潛水殼嘅情況之下咧，喺水面咧就會見到個連接位咧就比較大一啲嘅。水下邊咧嘅呢一個隱形嘅情況咧就好好多啦。有個潛水殼咧，落完水玩咧，淨係洗個潛水殼咧咁就夠。啲水珠影響嘅情況咧，有個殼咧都冇咁大。所以落海玩嘅話，基本上咧買翻呢啲殼咧就會容易啲處理啦。如果就咁落泳池玩嘅話咧，就咁揸住部機咧都幾方便。好多時咧都係為咗記錄食嘢咧，或者係個地方嘅風景啦。你唔會好似專業嘅 YouTuber 咁咧，拎住部大機咧已經 set 好晒角度咧去影相啊，或者係拍片啊。Action Cam 咧雖然係廣闊，但係咧如果你要影後邊嘅嘢咧，可能又要轉部相機，就要再轉咧影翻前邊咧，咁樣轉嚟轉去咧都幾麻煩嘅。咁所以咧去旅行咧有一部360嘅相機咧就咁凍住喺度咧，你就可以影晒360度嘅嘢之後咧再翻嚟去剪輯，記錄一下去玩啊食啊嗰啲情況咧，就拎住支自拍棍咧用呢個 X5 咧去影咧，咁就影晒所有嘢噶啦，咁就好似影咗一個嘅北緊海鮮嘅情況啦，咁我都呢個幾雞手鴨腳。如果用其他相機咧，都好難兼顧呢個角度。360度嘅景觀咧，你都影晒啦，咁就唔驚有錯漏啦。咁影360度嘅相機咧，最緊要咧就係將幾卡夠，同埋咧就買多一粒電池。咁因為咧佢有呢一個 PD 快充啦，咁所以咧我就額外買一嚿電咧。呢粒電池咧就有呢一個2400 mAh 嘅電量，咁但係咧佢就有呢一個支援呢個快充嘅，咁20分鐘咧就可以叉到呢一部機咧80%。我淨係用一嚿電咧，然之後咧休息嘅時候咧就叉下呢部機咧，基本上咧都已經好夠用噶啦。8K 30咧個電量咧大概用到呢一個90分鐘左右啦。用啲慳電同埋 5.7K 嘅模式之下咧，呢一部機咧可以用到成180分鐘左右。防震嘅能力咧真係唔使講啊！而家係未開嘅防震嘅畫面，咁一開咗呢一個防震咧，咁就有3個選項俾你嘅。我就選擇咗方向鎖定咧，播放嚟睇下咧，佢畫面咧就真係好穩定嘅。再調校一下個影像咧同埋角度，開咗 Full State 嘅防震咧，基本上咧都唔會驚段片咧震到貓王咁啊！喺我用呢一部 X5咧，我都暫時未有試過呢一個過熱嘅情況嘅。咁官方咧都有個散熱嘅殼可以買啦，不過咧我就冇買到呢個殼。坊間都出咗好多唔同嘅配件嘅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呢一個套籠咧，都有助呢一部 X5咧去散熱嘅。咁所以咧我使用途中咧都未試過咧熱停機啊，或者係有啲咩問題咧停止拍攝。雖然呢個鏡片咧佢話抗翻能力咧高咗，但係咧我都會買一啲咁嘅配件套聚。咁因為我有呢一個3D 嘅打印機咧，咁我喺上網咧揾到資源咧就 download 咗一個嘅 file 咧，就打印咗呢一個殼出嚟啦。呢一個殼咧就已經可以咁樣擺部機入去咧。咁樣就可以輕鬆拎出街咧，就唔驚咧部機咧去刮花咧，或者有個鏡頭咧受損。咁入邊咧雖然就唔係好 fit in 咧我呢一部機個套籠嘅，但係咧都可以咧擺多一嚿電咧，再可以擺到啲 SD 卡喺下邊。咁呢一部機咧，咁我而家咧都成日袋住出街啦。咁因為一部機咧就已經可以咧代替到 Action Cam 嘅，因為咧佢單鏡頭嘅拍攝咧嘅情況咧，佢質素咧都幾好嘅。咁樣佢嘅熒幕咧仲比呢啲 Action Cam 大，咁樣拎住咧就可以當呢一個單鏡頭嘅 Action Cam 去用。全新嘅呢個防風罩設計咧，有效降呢個風噪。隔離就有部風扇，咁而家咧就測試一下呢一部 X5 嘅呢個收音嘅情況啦。而家網狀嘅呢一個收音咪咧就對住我啦，咁聽下佢嘅收音嘅情況係點啦。而家設定咗呢個智能降風噪弱咧，去試一下咧喺風扇隔離咧嘅收音嘅情況係點。喺呢一個智能降風噪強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嘅收音咧就係咁樣啦。咁隔離咧就有部風扇。而家試下呢一個智能人聲咧增強咧，喺個風扇隔離咧聽到嘅聲音咧就係咁樣。X5咧就加咗呢個 PR Video 嘅模式啦，咁喺呢個夜晚影出嚟嘅景象咧都係可用嘅，所以而家咧夜晚咧都可以用呢個 PR Video 嘅模式咧影到夜景嘅。
其中一個原因咧，我升級你 X5咧，都係因為呢一個 Pure Video 嘅呢個模式。我由呢一個 X3咧升級咗做呢個 X5咧，到而家咧都好滿意呢一個 Insta360嘅呢個產品。咁 Insta360咧，佢嘅呢一個軟件咧都會不時更新嘅，咁佢有好多新嘅功能咧俾你啦。嚟咁呢一部機咧最近咧就更新咗個人像嘅模式嘅，用落起上嚟咧都非常之好玩嘅。咁佢嘅 AI 嘅功能啊 ，AI 嘅呢個剪片嘅咧。都有好多唔同嘅模組咧，俾大家玩。咁如果大家咧想買呢一個360嘅話咧，咁我覺得咧都係買翻呢一個 Insta360嘅 X5咧，都會好啲嘅。佢手機嘅支援個 Apps 咧就真係幾容易用咧，同埋咧我一路用開咧都係覺得佢好方便啦，同埋好便捷嘅。咁喺尺寸方面咧，我都好滿意佢嘅設計。咁以前咧呢一個360咧夜晚就係呢個死症啦，咁而家咧。夜晚咧有呢個 Pure Video 嘅模式咧，就已經改進咗好多。咁夜晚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拎佢出街咧，影呢個360嘅影片啊。咁去旅行啊，或者係去其他地方，或者係夜晚影景嘅時候咧，而家咧就可以一部機咧就搞掂晒。咁如果未買咧呢一部 X5嘅話咧，都可以咧參考下呢一條影片啊，或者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睇下咧。有興趣咧玩呢個360相機嘅朋友睇下。好啦，咁記得 like share 同訂閱我 channel 啦，再記得撳埋個鐘仔啦。下次有啲咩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